台味麻油關廟麵，咁呢關廟麵啦，跟住麻油啦、葱段啦、蒜頭、高湯、清水、醬油、鹽啦、胡椒粉、炸花生碎、青菜，跟住呢煮啲麵呢，將啲水呢煮沸，將關廟麵呢煮2到3分鐘之後撈出拎乾水分，熱鍋加入麻油，放入葱段同埋蒜末，用中小火炒香約1到2分鐘，讓麻油嘅香氣充分釋放，加入高湯或者清水燒開，放入煮熟嘅麵條，加入醬油同埋鹽調味，均勻使麵條均勻入味，依喜好撒上炸花生碎同埋胡椒粉增添風味。麻油嘅份量可以依個人口味調，喜歡濃郁香氣可以多一些。蒸菜可以選擇自己喜愛嘅時令蔬菜，增添營養。呢啲台味麻油關廟麵融合麻油嘅香氣同埋麵條嘅彈牙，係台灣經典在地嘅小食。大家記得呢點讚關注我哋嘅視頻啊！